嗱，如果大家有買我哋嘅雜誌咧，會發現早幾期上年年尾到啦，我哋做咗個封面故事嘅，就係後驅嘅 Model 3，即係最平嗰隻，就決戰呢個寶馬320i，當然都係後驅㗎啦。咁我哋覺得有少少意猶未盡啦，尤其是我作為呢個 Model 3嘅支持者，我哋今次決定將行動升級，兩架車都升一個級 ，M340i 四驅嘅。同呢一架 Model 3都係四驅嘅 Long Range 版，再拗一次。咁我不如講下呢兩部車有啲咩把炮先嚟。首先係 Model 3，佢前面嘅摩打同埋後面嘅摩打各自有200匹同埋250匹，就係咁樣啦。至於 M340i 咧，犀利咯，佢有好多 M。不斷嚟 M Sport 嘅可變比例軚盤 ，M Sport 嘅懸掛 ，M Sport 嘅尾差速，佢嘅高度係比正常懸掛降低咗10mm，而佢有兩款嘅 M Sport 懸掛嘅。我而家揸緊呢一部咧係標準嘅，就係上次我喺歐洲所試嗰款嘅 Lift Related 嘅懸掛嚟嘅。另外一款高級啲嘅 option 咧，可以有電子嘅 Adaptive Damping 嘅。咁同邊個拗咧？咪同阿安拗咯。我而家打俾佢先，打俾歐陽國安。Hello，喂，你好啊，歐陽先生。姚先生你好。點解我要打俾你嘅？係啦，我驚同你有親密接觸，我而家喺車裏邊咧就除咗個口罩，好爽咁樣可以同你傾偈啦。哦，咁都幾好喎，因為我依家都好爽咁喺大帽山度揸緊架摩托車。我就揸緊架 M340i， 不如講我架先嚟。上次我哋雜誌嗰度咧就係你揀咗個 Tesla 後驅啦，我就揀咗330i， 大家嘅心水有啲唔同嘅。今次你係咪維持原判先？係維持原判嘅。我話中意架 M340i 多啲嘅，好勁喎呢架嘢，引擎好勁，同個波箱好勁。哦，當然你可能話你嗰個仲更加勁啦，你有400幾匹，又摩打。但係咧，我發覺首先呢個波箱我覺得正咧，就係佢頭嗰幾個波咧係好啱大帽山玩嘅。我哋而家大帽山啊嘛，佢嘅波額比咧都係比較密啲嘅。我由2波轉3波咧，就跌1000零轉嘅啫，唔會過2000轉嘅。咁你知大帽山揸車通常都係234咁樣噶啦，呢啲馬力嘅車。呢架車紅區係6000幾轉啊，我揸落紅區再上一個佢都有4000幾轉嘅。咁所以我係冇跌出咗佢嘅最大嗰個扭力嘅範圍啊，架車仲係住咁去嘅，唔會輸蝕俾你嗰個摩打好多嘅。我嚟講咧就又唔需要轉波啊，又唔使轉速嗰啲啦。即係咧，我都明白嘅，大帽山揸車有得用啱嘅波段，好嘅 engine 咧係過癮嘅。但係依家我揸住呢部車咧，其實就唔使諗咁多嘢咯，一腳踩落去，出彎就飛出去噶啦。0至100，我呢邊係輸蝕咗0.2秒喎。但係唔知點解，硬係覺得加速嗰一下係呢邊飛快好多啊！嘭一聲就飛咗出去啦。雖然係冇感覺嘅過程。喂，頭先一窒一窒，你係咪真係飛咗出去咧？係冇事嘅。哦，飛咗翻嚟啦，係咪 ？Hello， 哇，佢真係飛咗出去哦！安全駕駛啊嘛。係。你飛咗翻嚟未啊？係。我飛咗翻嚟啦。好，呢個我有反對意見啊，老師，都唔係反對嘅，我有另一種意見啊，老師。係。咁咧我都覺得頭先揸 Tesla 嘅時候咧，如果有條直路俾我加速咧，係真係好似猛烈過我呢架340嘅。我覺得係有原因嘅，因為個0至100係立定起步跑噶嘛，咁所以咧個慣性嘅影響就好大嘅。但係當部 Tesla 喐咗之後，個慣性抵消咗一啲之後咧，加速力咧就會強噶啦。所以我覺得 Tesla 起步嗰下可能1/10秒或者半秒咧係比較慢啲，但係喐咗之後咧佢就會係快噶啦。同埋我發覺 Tesla 最勁係咩？落山嗰下加速勁啊，就係因為你重啊嘛車，
所以落山跟住再俾一腳油咧，真係嚇死人嘅快到。係直頭真係有啲嚇死啊！因為真係車重啊，有陣時 brake 嗰啲位咧同架寶馬都好唔同嘅。上次我哋一開始咧好早期咪試過 performance 版嘅 Model 3嘅，嗰個 brake 咧就勁好多啦。咁呢個普通 long range 4驅版嗰個就冇個高性能嘅 brake， 係輸蝕咗少少俾你部寶馬嘅。哇！我都覺喎，我最大嘅問題就啱揸個寶馬，我跳上嚟嗰架度咧，我就突然間冇適應到啊，所以覺得哇，點解架車仲去嘅咁樣咯？但係我一適應咗冇問題嘅。咁你咧就要留意，因為除咗佢個真嗰個 brake 咧，佢仲有嗰個動力回收嗰個拖住嘅減速噶嘛。我覺得係要兩樣嘢都摸熟咗，先至能夠揾到一個好啲嘅 brake point 咯。否則咧，真係有啲拗撬嘅。咁你一架你揸幾日嘅喎？聽講係嘛？咁你就摸熟咗成架車嘅操控未咧？入彎前早少少收多少少，避免因為個車重令到你最後 over speed。但係唔驚嘅，因為你入咗彎速去到咁上下，出彎嗰下一定贏得翻嘅。出彎嗰下呢，就算你而家講緊你嗰部 M3420i 有370幾匹啊，直6 turbo 啊，都一定唔夠呢架出彎快嘅。佢射出去嗰下嘅感覺呢，好似一架 supercar 咁快。我都覺得係喎，因為之前我哋揸嘅後驅呢，係喺大帽山呢，係可以多啲時間用個盡油嘅，但係呢，揸你而家嗰架雙摩打呢，我就覺得盡油嘅時間突然間又少咗好多啦。盡油真係唔好亂咁嚟，我覺得盡油嘅機會就係1秒內好啦，嚇親自己又嚇親人。喂，咁你講咁多，好似你喺度讚緊我架車多過讚你嗰架咁樣。你嗰架除咗可以出彎快，有啲咩好處咧？仲有佢嘅好處咧，就係，喂，聽唔聽到？嗱，你扮喺度 dead air 喎，扮喺度收唔到，其實你諗緊係咪拖延時間？咁啊，等你拖延緊時間嘅時候，係你拖延未先？你可以講住先嘅。頭先我揸你嗰架咧，發覺有問題，就係我咧有啲腳步飄飄嗰種有少少輕浮嘅感覺啊！我唔知點解啊！我而家仲喺度諗緊，頭先我揸緊轉，所以唔係好確定。但係嗰種入彎嗰種穩陣堅實咬地嘅抓着力咧，都係340強一截嘅。我知點解喎？你有冇咁嘅感覺？因為你啱啱揸完架 M340i 先至再揸架 Model 3啊！呢個係完全係改變咗你對嗰個車入彎應有嗰個感受啊！因為 M340i 真係定嘅，同埋啲彎係靚嘅。咁我覺得架 Model 3其實唔係拗教同埋唔係太差嘅，只不過若然你用翻同一種觀感去揸嘅話呢，係會動作多啲，沉落去嘅感覺多啲。brake 嘅時候呢個車頭亦都墜啲嘅，彎就會輸噶啦，一定輸俾架寶馬噶啦。而家我哋玩緊嘅就係一種好簡單嘅駕駛感覺嘅啫，即係我冇咁多嘢需要顧忌嘅，我只係需要顧個速度。我唔需要你波段，唔需要你轉速，我只需要顧一個適合嘅 braking point， 啱嘅速度，冇你咁高啦。入到個彎，跟住出嗰下呢，盡情啲，就係攞嗰下好短暫嘅興奮咯。點解我要顧咁多嘢呢？我用個 D 波行咪唔使理咯，我冇話一定要加減波喎。呢架車就算行 T 波都搞得掂噶嘛，我係試車呢。通常都係用個 D 波行或者用個 S mode， 因為自動行先啦。跟住搞下先，自己手痕撳下，睇下佢個同個轉速之下個引擎反應嘅啫。咁所以我又覺得我要冇腦揸車的話，我都可以掉走個腦喎。因為架 M340i Full Engine 最值得你去享受嘅地方就係踩到好高轉嘅時候。咁若然你用個 D 波呢，其實就難啲嘅，都係自己控制住先至可以攞到嗰個興奮嘅。就算係咁樣，我而家係行緊Eco Pro 啦，咁咧我要撳個 Sport Plus 啦，我半秒鐘我搞掂咗啦，我拍埋呢個，佢 S 佢即刻跳上頭先由2000幾轉，即刻跳上4000幾轉噶啦，我個瞬間加速力其實都係勁嘅喎，我唔係要瞬間，我係想個車速好流暢咁樣由上山落山或者係轉彎直路咧，都係平均呢個車速咧嗰種
享受啊，對我嚟講係大啲嘅。我想講翻架車嘅彎路性能啊，頭先我漏嗰啲嘢未講啊。你終於諗到啦。係啊，其實架 Model 3咧，如果同架 performance 比咧，即係大家都係4驅啦，咁佢的確你話要跑大霧山係蝕底嗰啲嘅。除咗 brake 啊，我覺得個懸掛都係冇個 performance 個表現咁好嘅，佢係多咗一啲起伏嘅動作嘅。我而家用緊嘅係米芝蓮 PS4 嘅胎，其實條胎幫到好多手嘅。架車壓落去喺彎心嘅時候，你 feel 到條胎係夠 grip 嘅，只不過你都 feel 到架車嗰個重量向外壓嘅時候呢，個效果係大嘅，所以都唔係咁夠膽或者唔係咁應該再盡啲咯。條胎開始叫嘅時候呢，我覺得都係收手嘅時候啦。即使大家4驅 versus 4驅同上次我哋後驅 versus 後驅一樣，就係個寶馬嗰個極限始終係高啲啊！如果計底盤懸掛嗰個精細度，始終係寶馬高啲嘅。Tesla 呢邊就係用一個好簡單嘅大 power 去追翻啲速度咯。Tesla 都唔渣嘅，尤其係對於 Model S 啊 Model X 佢進步咗好多添啦，成套懸掛。咁但係我覺得寶馬唔單止係叻過 Model 3嘅，佢係業界裏邊都冇乜邊個成架車嘅調校，最重要係個懸掛，都冇乜邊架車可以我覺得叻過架寶馬㗎啦。佢造車嗰種平衡力咧，人哋追得快，佢自己都有進步嘅。不過咧，剛才我哋一路討論嗰個駕駛表現啊、性能表現咧，都係斟酌喺呢個大霧山上面嘅。我覺得 Model 3喺大霧山係唔夠架寶馬咁出眾嘅。但係如果我哋再放遠少少啦，始終3系啊、Model 3呢啲房車係應該日日都揸噶嘛。出翻去正常啲嘅公路咧，咁架 Model 3其實喺好多情況咧，我都會覺得幾正喎。例如剛才講個瞬間嘅加速力咧，我唔係要揸得好快，而係喺一啲情況底下咧，就算你揸住架 M340i， 你都覺得你係需要較低一個波，你先至可以喺嗰一個 moment 夠膽搶出去嘅。但係揸住架 Model 3咧，你會覺得你一定做到咯。任何情況下要突然加速，可能由一個時速加多10幾20，佢係可以突然間做到嘅。唔好講話心急爬頭嗰樣嘢啊，就算係一啲危險情況你要避免，佢都係俾到呢個咁正嘅功能你咯。我覺得今次咁樣，我哋一個辯論呢，好似講到 Model 3已經輸咗俾架寶馬，但係我頭先都講係限制於喺大霧山或者呢啲彎路多啊、上上落落嘅情況下，可能會有啲蝕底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其實主要輸嘅係我咯，即係我輸咗俾你咯，我成日都 dead air。咁你咪跟一部車，你聲就係你部車冇乜聲咯。咁但係咧我都認同嘅，因為大霧山始終個路況好極端啊，上落好多彎好多，其實歐洲阿爾卑斯山路有時都冇咁誇張嘅。咁對於一架重嘅車嚟講咧，喺路係蝕咗好多嘅，即使你賣幾大，你都補救唔翻嘅。如果 Tesla 你嗰架 Model 3有呢個表現，其實應該都唔差嘅。如果係換翻啲比較正常啲，所謂正常啲嘅山路或者係大尾篤嗰啲咧，我估嘅表現會流暢好多咯，高翻100就係咯。所以其實我覺得兩架車都好嘅，只不過係寶馬適應呢個極端路況係更加會叻啲。但係講到尾，兩部車嗰個 target 嘅觀眾好似都唔係好同咁樣係嘛？一個純電動嘅車，一架係好傳統嘅仿跑，好勁嘅仿跑。係啊，吸引到我呢啲貪新鮮啊，中意有新鮮感嘅人。我覺得嗰個新鮮除咗係架車入邊嘅設備啦，而係連個揸車個感覺嗰個方法都好新鮮。即係我仲係好 enjoy 揸寶馬嘅，但係我覺得 Model 3又俾到另一樣新奇啲嘅嘢我咯。贊成呢個我明白嘅，我從來
我要強調啊，我從來都冇反對過電動車呢一樣嘢嘅，即係例如 iPace 嗰啲我都好中意嘅。咁Porsche 嗰部我冇揸，暫時未揸，我唔知點啦。Edmond 就賺到爆啦。咁但係我成日覺得大家都唔好淨係睇現下呢一刻，或者唔好淨係睇 Tesla，覺得電動車就一定係悶嘅。咁啲科技係會發展噶嘛，咁搞下佢就會叻噶啦。係咯。同埋我知道你講好多 Tesla 嘅問題咧，有冇發覺都係同個車重有啲關係。咁但係而家以電池嘅發展啦，大概係5年咧，啲電量係會增加1倍嘅。咁其實 Tesla 已經去到可能行500公里都冇問題㗎啦嘛，咁可能再行到600幾700，佢就開始唔使用咁大嚿電啦，佢又可以維持翻同一個 mileage， 但係嚿電慢慢縮細啦。咁其實當佢嚿電縮細嘅時候，車重減低咧，頭先講嘅好多 Tesla 嗰啲小缺點咧，我覺得都可以解決埋。好啦，咁我哋返公司有緣再見好嘛？好啊，小心駕駛。好啦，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